我要食包心刺肚。計我話奶茶西多自飽肚。我要住洋樓養番狗。計我話屋企細細都足夠。我要高薪厚職有出息。其實種菜耕田仲有益。一樣嘅生活，不一樣嘅生活態度。新青年互助委員會，生活再造，將生活分解，將城市再造。翻到嚟第三節嘅新青年互助委員會，有我阿冰喺度，仲有好，我哋仲有一個咧，好嘅捕貓捉影攝影師 Micros。係，大家好，好害羞啊！突然之間，因為我講咗好多個好啊嘛。係好。阿 Micros 係好謙虛嘅，係啦，即係佢影咗啲相咧，記錄一啲街貓嘅生活啊，即係其實都係唔容易啦，即係都有可愛嘅位置。咁頭先就講咗，其實佢可能都辛苦㗎，要去影嘅時候，又要日頭去揾，即係周圍揾啲貓咁樣啦。咁我又想即係講嗰樣嘢，其實咧一啲街貓咧，頭先好似描述緊都 OK 啊，咁可能日頭曬嘅時候就匿埋陰涼啊地方，咁可能去啲真係好熱嘅，即係好凍嘅時候咧，佢又會走出嚟曬下太陽咁樣。頂籠我有時見你啲相咧，都係見到啲貓可能喺一啲垃圾嘅地方嗰度瞓咁樣啦。其實即係睇落去咧，又都唔係話即係非常之理想嘅生活，但係亦都唔算差，係咪咁咧？其實都幾重啊！你咁講，因為普遍喺市區入邊啊，頭先講咁，因為佢哋要避開啲最多人最多車嘅地方，咁通常係啲後巷嘅地方嚟。咁後巷唔好講貓住先啦，講人咧同人同後巷嘅關係就係好多時我哋唔要嘅嘢啦，垃圾啊，或者你食肆嘅一啲唔要嘅廚餘啦，放喺後巷就係睇唔到啦，影響自己最少嘅地方嚟嘅。咁偏偏貓咧就覺得呢啲地方佢哋先至安全嘅。咁因為其實好多時佢哋嗰個環境啊、衞生啊都唔係咁好。偏偏呢啲地方佢哋先會覺得安全咯，冇人騷擾佢嗰個同埋有啲地方佢哋可以匿，你反而越多雜物咧，咁有啲窿窿罅罅，你佢哋可以覺得呢啲嘢係掩護到佢哋，唔會話空蕩蕩，即係同郊區貓唔同啊。普遍市區貓空蕩蕩，我哋就覺得太險啦，即係有啲咩埋嚟，佢哋好遠就俾人察覺到啦咁樣。係咁，但係其實講真喎，頭先講到可能後巷好多廚餘啊、食物啊、垃圾啊，咁都已經係有啲嘅臭味啦。咁加埋啲貓，其實講真，佢哋都生活都有味啊，有大小二便啊。咁其實呢一樣嘢，再加埋啲垃圾嚟講咧，咁其實對於即使係後巷啦，咁但係都會令到個環境係有少少可能烏煙瘴氣，咁可能令到人都會覺得哇唔係好得喎，啲動物咁行嚟行去咁樣。我屋企其實咧對面咧屋咧，佢係一個好愛貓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自己一開始就可能有一兩隻街貓啦，咁佢就開始餵佢哋餵佢哋食嘢，咁於是咧慢慢就越嚟越吸引好多嘅街貓過嚟，咁啊聚集，因為知道有嘢食啊嘛，咁於是咧就慢慢佢哋即係會喺嗰個鄰居屋企啦，可能屋頂啊之類度大小二便，咁其實因為我自己有養狗，咁我有愛心嘅，咁所以咧，即係我自己仲會係接受到嘅到，咁但係有陣時即係有涼風吹埋嚟嗰一陣咧，就真係，尤其呢啲天氣啊開始熱啦，係啊，好勁係啊，其實真係係啊，即係你諗下，可能真係阿冰嗰度係有人住嘅，咁你諗下啦，更加容易投訴，即係後巷可能就話算啦，即係都咁臭啦，但係有人住嘅話，投訴起嚟，政府部門好興噶嘛，就係你有人投訴，佢就做嘢，即係會走去捉咗啲貓嘅喎，係咪咧？係啊，私人屋苑啦，以我嘅經驗，私人屋苑最多啦。咁就算後巷咧，有時都唔係話完全唔理嘅，即係可能小貓嘅時候咁臭，但係都唔係好臭就冇嘢咯。當數量一多，貓數量一多，咁好簡單，大小便都會多咗啦。咁因為就算係後巷咧，有時都係啲民居嘅廚房對住天井嗰啲位置，咁其實都會影響到附近嘅居民嘅。係啊，咁你諗下，即係一投訴嘅話，一做嘢會去邊啊？係啊，會去邊？漁護署有啲叫做動物管制中心啦，咁佢接到投訴，咁佢如果佢去捉嘅話咧，捉到啦，咁就會帶去動物管制中心咁。咁我睇翻漁護署嗰啲統計咁，
粗略地對上5-6年嘅數字個趨勢都係大約70或者80咁上下嘅 percentage 嘅捉入去嘅貓同狗或者其他動物啦係會人道毀滅嘅。咁即係一入到去基本上係九死一生，係咯。近年開始慢慢少啦，咁但係都仲係挨近1萬樓下，可能7-8千咁樣嘅，都係好一年7-8千。其實好誇張啊！真係係，其實我諗咧，即係俾人捉佢人道毀滅呢件事，都係大家都心傷嘅一件事啦。不過，但係我覺得有另一啲情況係更加心傷嘅。有陣時候你睇一啲嘅新聞報導裏面都會講，可能有啲嘅人啊，可能貪玩又好，咩都好咧，係會即係捉一啲嘅貓，可能甚至乎係虐待佢啊咁樣。其實呢啲都係街貓會面對嘅情況嚟㗎嘛，係嘛 ，Michael？有㗎，譬如以前我搭車個車站附近有個廟嘅，廟嗰個時間好細嘅地方，有大概差唔多30隻貓咁。咁廟祝都同廟祝好錫貓嘅。咁其實都喺個廟附近，因為多貓聚集，咁又係側邊又係個公園嚟嘅。咁其實就都發生過一啲小朋友啦。咁一個廟祝就同我講，我冇親眼睇到啦。佢就試過有貓就俾燒烤叉拮傷咗，咁之後個傷口發炎，引發一發炎，你可以捉唔到佢啊，佢又好驚啦，又好唔舒服，咁個傷口一路潰爛，最後頂唔順啦，咁死咗。咁親眼見過咧，就亦都有小朋友用氣槍去同埋掉石頭，去攻擊，即係我即係睇到小朋友嗰個當時嗰個眼神啊，即係嗰個 expression， 佢又唔係話要隻貓置於死地，但係貪玩嘅，咁但係呢種貪玩都係有傷害性嘅嘅攻擊嚟嘅。係啊，我諗咧，即係你就算點樣貪玩都好咧，即係始終係對住一啲有生命嘅小動物啦，你冇辦法即係話我攞啲嘢去掟佢去玩佢，因為佢爛咗、壞咗，唔係好似屋企嗰件玩具可以復原，又或者可以買過件新。咁我諗無論係大人又小朋友又好，或者大人都好，都要尊重我哋呢個地球上面好多小生命啊！點解可以扮晒偉大？我要去呼嗌，人類把着地球太自大，每日盡情破壞。點解可以扮晒偉大？我要去表態，沉默會令未來更腐壞，企硬立場愛最大。個世界而家發生緊嘅事，你有冇擔心個未來？又會唔會去正視？究竟幾時開始人變得冷漠自私？淨係知點樣追求名利易啲，簡簡單單個世界一步一步被破壞，科技將地域拉近，人嘅隔膜擴大，再咁暴殺落去，好多動物已經冇晒，人類嘅貪婪繼續破壞大自然生態，戰爭、種族衝突、膚色暴力、仇恨、饑荒、天災地震，仍然喺度不斷發生。人類再係咁，地球唔歡迎我哋再喺呢一度扎根，只有用愛去改變呢個世界，我哋再去合力創造我哋未來，終可見世界美好嘅一面，停止所有戰爭，用愛奉獻。有時我哋一見到啲流浪貓流浪狗，就諗住揾相關嘅機構捉走佢，有冇諗過佢哋都係呢個城市嘅一份子呢？點解可以扮晒偉大？我要去表態，沉默會令未來更腐壞，企硬立場愛最大。大路康莊一片屬於自己嘅地方，建設烏托邦，人人都生活得好健康，像置身天堂，極樂世界永無恐慌。再冇種族鬥爭，亦再冇饑荒，人人都主動互相幫忙，坐低有傾有講，日日都見到陽光，天氣晴朗個晴朗，未來充滿希望，你我攜手開創，自由國度裏面聲音更加大鳴大放，請記住同一個世界擁有同一個夢想，像同一片天空吹住同一樣嘅涼風，吹雨打未怕，就算有太多變化，硬仗一齊打，高難我哋一齊跨過去，放低爭拗，冇必要再去比較，我只想同你哋一齊向住目標不停感受，終點喺前面，夢想亦即將實現，我睇見烏托邦經已逐漸呈現眼前。點解可以扮晒偉大？我要去呼嗌，人類把着地球太自大，每日盡情破壞。點解可以扮晒偉大？我要去表態，沉默會令未來更腐壞，企硬立場愛最大。我
我哋係咪都可以尊重下佢哋，一齊喺同一個地方生活呢？想去嗌就起勢嗌，想去嗌就起勢嗌，我哋陣容最浩大，我哋陣容最浩大，想去嗌就起勢嗌，想去嗌就起勢嗌，我哋熱情更盛大，愛做後台我大晒，點解可以扮成偉大？我要去枯萎，人類把着地球太自大，每日盡情破壞，點解可以扮成偉大？我要去表態，怎麼會令地球更腐壞？企硬立着我大晒，點解可以扮成偉大？我要去枯萎，人類把着地球太自大，每日盡情破壞，點解可以扮成偉大？我要去表態，沉默會令未來更腐壞，企硬立場愛最大。係啊，愛最大，始終都真係你對於呢個嘅世界呢，有時候都諗下，喂，唔係淨係得人類住晒嘅，其實都有好多嘅小動物喺我哋嘅社區裏面生活啦。咁亦都可能係阿 Michael 咧，佢去用相片去記錄嘅一個原因，因為發現咦原來可能你開咗嗰隻叫貓眼啊，即係你去揾貓嗰隻眼，啲貓眼，你發現嗰個原來雷達啊，係啦，嗰個貓雷達咁樣咧，就會能夠揾到，咦，隔離就有好多貓貓嘅一啲嘅存在啦。咁其實講真，做一個攝影師咧，去影低啲貓咧，可能會唔會其實只係好似同嗰啲貓係一面之緣，影完佢咁，跟住喺個電腦度再翻睇啲相，就好似冇咗嘅下文咁樣，定還是其實可能你喺影街貓嘅過程裏面呢，都有機會同呢啲嘅小動物係建立咗啲故事啊，或者有啲友情喺裏面嘅咧？睇下係邊度嘅貓啦。咁頭先講譬如工作嘅關係，即係全港咁多區係四圍走，咁有啲情況真係好耐先會去一次咁樣。有啲貓真係見影完嗰次，可能第二次都見唔到嘅，會有嘅。咁有啲貓因為有啲地方經常去，譬如頭先講車站嗰個廟咁。時間長，你又成日去嘅，見嘅機會多，咁就會多少少見到多少少嘢咯。譬如廟嘅貓，最早嘅時候差唔多30隻咁，好得意嘅。咁一個社群入邊，咁佢哋有一個大佬咁樣，有個貓王咁樣，咁首領啊，係啦。咁你會睇到呢個又同嗰個咧，平時唔啱碼嘅，打交嘅，咁但係廟附近都仲有貓嘅，其實咁有外敵嚟啦，想去廟個範圍食嘢嘅時候咧，咁明明唔啱碼嘅貓咧，又會走埋一齊，係啊，真係好搞笑嘅，抵抗外敵，係啊。咁譬如頭先講個貓王咁啦，即係好有威嚴嘅，新嚟嘅貓，即係佢會點都會埋去打兩下，真係打落去㗎。真係會起手，係啊，或者有時唔打，有時會鬧交，即係好嗰啲聲我好難形容啦，即係鬧交嘅聲音。咁有時鬧完就冇嘢噶啦，打完就冇嘢噶啦。咁自此之後咧就和平噶啦。咁但係有啲貓咧就反抗嘅，咁咧就佢真係會重手啲啦咁樣。咁但係咧有得嘢，佢唔係惡晒嘅。咁喺有啲比較細嘅貓，試過有啲比較輩分細嘅貓咧，係零舍有一隻咧係可以追翻住啊大佬因為佢哋打招呼啦，避點避啊咁樣，咁亦都會摩擦身體啊，摩擦條頸，即係一個係友好嘅表示。咁呢隻貓係可以唔驚大佬嘅，不斷咧喺阿大佬身邊左擦右擦，係大佬會走噶。即係可能係鬥獸棋啊，即係點？老鼠食咗大笨象，係咪？即係恃住自己細個啦嚇，即係愛慕佢好愛慕啊大佬。咁即係成個群族入邊嗰個關係因為。喺車站附近嘛，咁我成日搭車翻屋企之前，又會花啲時間去坐一陣啦。咁有時甚至乎拎個飯盒俾嗰度食，咁即係佢哋會喺我身邊嗰度做佢哋，即係佢有時買嚟會同我玩啦，咁就算我唔理佢咧，咁我靜靜雞坐喺度，咁我淨係睇佢哋之間嘅互動咧，都覺得好得意。即係其實你係去偽裝嗰個嘅公園裏面嗰張凳係咪？扮樹係喺度扮嗰條柱咁嘛，跟住啲貓就走埋嚟咁樣即係同你玩下，或者睇你食飯咁樣。會唔會可能眼金金望下，可唔可以俾啲我食啊？有時啦，唔係太好嘅。譬如有時食啲
啲都會俾少少佢食。哦，太多調味就冇啦。係咁頭先講嘅最乜就咁嗰隻貓王而家都仲喺咪度啊？貓王早排過咗身啦。係咁佢係俾野狗咬死嘅。咁其實可能野狗都會係即係貓點解要咬死佢啊？但係啲野狗爭。呢個我都同呢個野狗溝通唔到。咁當時因為其實唔止一次嘅，唔止一次。咁以我所記得，大佬應該係以我嚟咗呢個廟之後，應該係第3、第4隻遇害噶啦。有啲係啲人掉喺呢個廟嗰度嘅，遺棄咁樣，係啦，棄養嘅，因為佢棄養唔熟路，咁咧就成日逗留喺廟嘅外圍，係咁相對上危險嘅，即係匿嘅地方冇咁隱蔽，野狗嚟佢哋細貓好幾隻噶啦。咁大佬咧當時個情況跟阿廟祝講咧，佢就因為佢係佢哋都會保衞嘅，會出去想同啲狗嚇翻啲狗轉頭，係咁，但係因為有3隻，咁就圍攻佢。咁呢啲狗咧有時都會落嚟，其實係我哋知道係山上面嘅狗嚟嘅。咁佢好幾次都係凍同埋落雨嘅日子咧，咁就出現清晨係啦，朝早。咁就落嚟咧，其實佢哋應該係想食貓糧。其實對佢嚟講，即係有得食，即係佢哋點會分貓糧定狗糧？我以為想食隻貓。佢哋係殺死隻貓之後咧，係又唔會食隻貓。係咁，我諗咧野狗咧都會係街貓咧，經常都會遇到嘅一個嘅困難啦。即係你雖然可能係有啲愛貓嘅人，可能都會去照顧佢啊，去探佢咁，但係咧可能街貓佢哋生活嘅環境咧，遠比我哋想象中更加艱難啊！星期六早晨，最好俾我瞓多陣。星期六早晨，一早打機最醒神。星期六早晨，不如試下幫幫人。突破機構賣旗日，義工招募，想 weekend 過得有意義，就唔好匿埋睇電視。上網 search 突破機構賣旗日2014啦，仲唔嗌埋啲 friend 一齊報名？一樣嘅生活，不一樣嘅生活態度。新青年互助委員會，生活再造，將生活分解，將城市再造。翻到嚟最後一節嘅新青年互助委員會，有阿冰喺度，阿娟都喺度，仲有我哋報貓捉影嘅攝影師 Micro， 我都喺度。喂，咁阿 Micro 即係我諗咧，頭先就係一路講緊街貓嘅生活環境都係有佢困難嘅地方啦。而你就係透過相片去記錄佢哋嗰個嘅生活環境，唔單止影靚可愛貓貓嘅樣啦，仲係影埋其實佢哋都有艱難嘅地方，污糟嘅環境啊，喺後巷嗰度啊。咁但係其實作為一班嘅小市民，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其實有咩可以幫啲街貓咧？其實有大嘅有得，細嘅有得。咁我哋講細嘅容易嘅。咁譬如我哋見到，譬如有啲餵貓嘅人士，可能啲貓糧食擺過嘢啦，即係食剩好少，咁但係咧又會擺喺度咧，會有啲蚊蟲啊咁樣。其實咁我哋幫佢清理啦，你好簡單，其實你帶個膠袋，即係覺得好污糟，戴手套咁樣，幫佢執咗佢咁樣。我哋見有啲大便咁樣，咁我哋幫佢掃咗佢。有啲尿味啊，咁我哋揾啲水沖一沖咁。其實呢啲係一啲其實好容易做到嘅事啦。咁有啲比較花時間嘅，咁就譬如係呢個絕育回放咁樣啦。咁絕育回放愛護動物協會啦，有個係街貓領域護理計劃，咁我英文簡稱 CCCP 咁啦。咁就佢嗰個概念咧，就係絕育回放嗰個做法嚟嘅。咁我哋好多時知道咧，係啲投訴咧，就係因為嗰個數量多，啲貓嘅數量係啦，貓嘅數量多。咁正如頭先講，因為數量少嘅時候咧，咁其實嗰個資料有，但係未話一定係觸發到人去投訴。但係一多起上嚟咧，就麻煩啦。咁呢個計劃咧，就係透過控制嗰個數量，咁控制到個數量穩定，咁加上佢自然流失，咁其實係一路會減少咗一個好低嘅水平。咁個滋擾咧，相對亦都係會減輕咗好多嘅。同埋我諗咧，即係有時喺街嗰度咧，見到啲貓咧，可能有一邊耳仔俾人剪咗咧，其實就係一啲記號，即係俾人知道呢隻貓已經做咗絕育啦咁樣。咁同埋好多時候咧，即係好多時候你會覺得啲貓有滋擾，即係好似阿 Michael 講咁樣，就係話其實佢數量多啊嘛。咁我哋但係又唔係嗰種感覺，覺得我哋要全面將啲貓
貓去撲殺晒，咁啊成個環境好似好清潔咁樣，反而真係去諗下我哋係能夠做一啲嘅嘢去叫做控制街貓嗰個嘅數量咧，其實就佢又有一個適當嘅生活嘅條件，而人類又唔會覺得辛苦啊嘛，係咪？即係兩個可以一齊生活嘅一個方法嚟咯。係啊，我諗其實因為大家咧，人類又好，或者貓啦，或者其他嘅社區嘅動物都好啦，都係社區嘅一份子。真係不如與其去撲殺大家係敵人嘅關係，倒不如諗下點樣可以喺個社區裏面和平咁生活啦。要再造生活，先要將自己改造，再造人生活館。今集嘅館長係趁還有虛導演伍嘉良。因為拍趁還有虛，我就去咗粉嶺嘅聯和墟。佢係一個喺50年代發展出嚟嘅舊墟市。我發現呢，每次同啲檔主、街坊一講到聯和墟嘅歷史嘅時候呢，佢哋都一定提起聯和市場呢個地方。呢一個舊街市一直都係成個聯和墟嘅活動重心。呢度呢好熱鬧㗎喎，因為呢以前啲街坊呢買親餸啊、食嘢啊都係喺度為主，咁呢都帶旺埋附近嘅街鋪。咁除咗街坊，以前呢仲有啲外國旅行團一車一車咁車啲遊客嚟食嘢啊、睇嘢咁樣。因為呢一種嘅舊式市場都好有本土嘅特色，好反映到呢成個地區嘅文化同埋歷史，所以聯和市場都算得上係2-3代粉嶺人嘅集體回憶嚟㗎。但係喺10幾年前，政府就為咗發展，就用咗一棟式嘅綜合街市大樓取代咗聯和市場。咁新嘅大樓呢，就搬咗去聯和墟嘅外圍，起咗喺啲私人屋苑嘅隔離。咁舊街市呢，就一直丟空啦，露天部分呢，就成為咗停車場啦。咁我就訪問過2檔由舊街市搬咗上去新街市嘅食肆老闆。咁佢哋呢，就話搬咗上新大樓之後呢，生意就差過以前好多。話原因就好簡單啫。因為呢，以前舊街市無論係買魚啊、買菜啊，定係食嘢咁樣，佢哋都係開埋一齊嘅嗰啲鋪頭。咁啲街坊嚟買餸啊、買嘢嘅時候呢，行過啲鋪頭，咁行下睇下，就算本來冇諗住買嘢啊，都有機會幫襯下咁樣。但係新大樓嘅設計方向呢就好唔同啦，因為呢，佢將啲食肆同其他賣嘢嘅鋪頭呢分開啲層數咁開，咁街坊買完想買嘅嘢呢就會走噶啦。就唔會特登行去第2層或者行其他鋪頭咁樣，咁人流少咗，咁生意自然就差啦。咁正如一位喺聯和墟開攝影鋪頭嘅老闆話齋，其實都明白一個社區係要發展嘅，但係咪都應該諗清楚乜嘢先係好嘅發展呢？係啦，咁啊，喂 Michael 所即係問下啦，你嘅成立咗個社交網站嘅專頁啦，咁啊捕貓捉影啊，其實咧見都睇過好多相都係好得意啦，啲貓亦都有佢哋艱難嘅，即係可能瞓污糟後巷啊、垃圾缸啊咁。其實有冇一啲嘅網民咧睇完啲相咧，俾翻啲回應你嘅咧？有嘅。咁有一啲會話俾我聽原來佢以前冇留心過，原來身邊社區入邊個街貓係個生活狀態係咁樣嘅。咁亦都有一啲情況係真係見到個街貓嗰個狀態唔係咁好，亦都有人會問下隻貓喺邊啊？其實會唔會可以幫到佢啊？甚至乎亦都有人話會唔會我可以考慮收養佢咁樣，亦都會揾我啦。睇佢啲相嗰啲網民好認真，我應該就咁打佢好得意就算啦，就咪激死啊！即係所以點解你就係你係阿冰咯，好啦，你係獨特嘅咁樣。咁但係喂，我又即係咁講喎，我覺得阿 Michael 咧都聰明嘅，因為係用咗一種嘅軟硬兼施啦，即係又影一啲可愛嘅貓貓嘅相，然後跟住叫做 eye catching 啊嘛，睇到哇好得意啊隻貓！即係好多好似阿冰呢一種嘅朋友噶嘛，咁然後可能再追多啲你嘅捕貓捉影嘅嗰個嘅 fan page 嘅時候咧，就再會即係睇多啲可能街貓其實佢嗰個生活環境噶喎，係嘛？呢個都係一路以嚟嘅做法咯。譬如12年嘅時候，自己都喺文化中心搞過相展咁，喺嗰個組合入邊都係考慮，都係類似嘅諗法。有啲好可愛嘅，好 eye catching 或者好攝影上一啲好美學主義嘅重嘅嘢，去吸引人哋埋嚟睇。咁好多嘢咧，好多 message 咧係好難用一張相去講嘅。咁你用文字太詳細嘅嘢咧，咁其實即係現代人啦，即係可能比較即食少少，會比較有困難。唔會睇嘅，係所以就用一啲你要吸引佢埋嚟睇。
咁你先可以借呢個機會，再將入邊嘅信息慢慢帶出去。係咁啊，人都係嘅，講真，你如果即刻全部啲上頭個個都係好慘咧，好難一下子噶嘛，會嚇怕人嘅。如果全部上都係太沉重，係啦，咁但係反而可能透過即係吸引咗埋嚟之後，就再真係去慢慢 depth 真啲，其實街貓佢嘅生活環境係點啦，係嘛？係咯，我諗呢樣都係。咁其實我諗即透過講嘅時候咧，我發現咧，即係街貓佢嗰個生活嘅環境咧，悠哉悠哉當然有啦，亦都有得意嘅位置啦。但係更多嘅可能係我哋冇辦法想像，佢會可能面對住人類嘅一啲投訴啊，可能面對住可能啲狗嘅一啲嘅攻擊啦。但係我諗其實未必係街貓佢錯晒嘅，亦都未必係其他社區動物嘅錯晒。不過可能係到底人同埋動物嗰個生存嘅空間，大家係咪可以叫做互相去尊重嘅？大家攞個平衡，而唔係話即係有你冇我，而係其實可以大家係有一個平衡啲嘅生活啦，等大家都可以有個舒服嘅環境嘅。咁同埋講到尾啦，即係我諗貓又好，狗又好，或者甚至乎牛啊、羊啊都好，都係社區嘅動物嘅一種。咁唔係人類住晒噶嘛，個地球係咪咁講先？阿冰，唔係，我想再問一個問題，你有冇打算影下狗咧？即係我係好中意狗呢個問題咧，我覺得阿陣 Michael 喺我哋完咗節目再答你。咁下個禮拜同一時間8點鐘，新青年互助委員會，拜拜。